今次月老入邊咧參與嘅角色咧就叫做小咪啦，咁啊係男主角石孝倫嘅生前嘅未婚妻，咁亦都係呢個月老入邊咧成出戲入邊唯一一個係人類嚟嘅，因為其他全部角色咧都係已經死亡啊、鬼魂啊、月老啊、丘比特啊等等咁樣，所以我係唯一一個人類。呢次月老有一個真係幾大挑戰嘅，就係喺上半場接近1個鐘嘅戲份入邊啦，我經常要出場嘅。咁但係我經常出場嘅時候咧，我都係出嚟喊嘅。咁呢個係我即係做咗咁耐戲啦之後，第一次要喺入場前上舞台前，我就要諗清楚究竟我嗰個情緒係點咧？我掛住我個死去嘅未婚夫嘅感覺係點咧？即係我要做好多呢啲角色嘅準備先入場。咁一入到場，咁觀眾就會見到佢好慘啊！即係我已經要喊啦咁。咁另外一個，我覺得今次做月老最大挑戰咧，就係我今次要同一隻生物，一隻狗，毛神神但係好靚白色嘅狗做戲啦。咁對於我自己演員嚟講，本身其實我係驚狗嘅。咁今次都係我第一次真係人生裏邊獻出第一次俾月老咧，就係我要抱起一隻狗，仲要不斷同佢做戲，之後有同佢有對手戲啊。咁因為戲入邊咧，小咪同死去咗嘅男朋友一齊養嘅一隻流浪狗啦，咁我好錫佢，咁佢都好聽話，咁所以導演咧就已經將隻狗咧 train 得好好啦，咁而家咧我嘅責任咧就係要將我自己同隻狗有一個聯繫啦，咁而家個排練過程係順利嘅，即係我已經真係可以接觸，即係抱起佢啦，好開心咁同佢，乖啊，唔好嘈啊，咁有時我會自己咧喺唔使落場排戲嘅時候咧，我就會真係抱住佢同佢傾下偈啊，等佢聞下我陣味啊，等佢熟悉下我咯。咁如果我驚佢會到時喺真係 on show 喺舞台上面即係跑嚟跑去啊，咁就弊啦咁。咁喺月老裏邊，我角色就係叫做石孝倫啦，即係劇中嘅主角啦。咁我嘅身份就非常特殊嘅，因為我一開頭就係死咗啦，咁就係俾雷劈死嘅。咁死咗之後就落咗陰間，咁喺陰間度咧，我哋有2個選擇嘅鬼魂嚟講。咁一個就係投胎啦，第二個方法就係選擇做神蹟啦。咁月老咧就其中一種神蹟。咁點解我會選擇做月老咧？因為佢自由度好大啊。咁我就可以翻上陽間啦，見下我未婚妻小咪啦。咁所以我就睇中咗呢個優點，就選擇做月老啦。最困難嘅就係好多對白，好多台詞，因為佢成本小説咧都係用第一身嘅角度寫啊，變咗咧好多係心聲嚟嘅。咁我哋咧就會變咗好多心聲嘅時候，就變成咗獨白。咁當然啦，盡量導演都唔想係成個戲嘅話，淨係你獨白啊、monologue啊咁講晒啊，咁好悶噶嘛。咁盡量都盡量改變咗係一啲戲啦。咁所以咧，盡量將佢簡化，但係又帶出9把刀月老嘅精髓咯。大家好，我係曹月，咁你見唔見到呢張海報啊？月老，咁咧我哋就會喺9月23號嘅時候咧就上演呢個月老啦。咁我介紹下我喺戲入邊做咩角色啦。我喺戲入邊做粉紅女呢一個角色啦。咁粉紅女係咩咧？佢已經死咗1年㗎啦，喺個地府下邊就做緊月老㗎啦。咁佢生前咧就好慘啦，有家庭暴力啦，又去夜總會做小姐啦，仲遇到一個衰男人添。咁咧佢做月老嘅時候咧，佢就好想去報仇，因為佢之前生前嘅時候有一個男仔，佢以為自己同自己好相愛啦，但係點知佢將自己殺死咗，於是佢就好想去報仇啦。咁但係咧，佢係做月老嘅時候咧，就遇唔到一個 partner 肯同佢一齊去報呢個仇啊，因為咧綁紅線啊或者係做呢啲事情一定係2個人一齊嘅，唔可以自己一個人嘅。咁之前同個月老咧，佢都唔肯幫我，於是咧我都一直喺度揾緊有冇人可以幫我咧。咁於是乎咧，我就遇到呢個男主角啦。佢咧好驚天動地㗎，驚天動地㗎。咁咧佢同女主角求婚嘅時候咧，就俾雷劈死咗。但係佢死咗之後咧，都仍然好愛呢個女主角喎。咁呢個時候我就覺得，哇！我生前係冇遇到過真愛，而呢個男人咁痴情、咁有愛，我就慢慢咁樣中意咗呢個男仔啦。同埋咧，佢最緊要係佢肯幫我一齊報仇喎。咁所以日久之間咧，我哋就產生咗呢個情愫啦。我都好想通過呢個戲講俾大家知，
珍惜眼前嘅人，珍惜你身邊所有嘅愛，所有嘅嘢，唔好等到死咗之後先至覺得好後悔嗰陣時冇揸緊。Hello， 大家好，我係黃建東，我係今年嘅香港先生3號仔最具演藝潛能大獎嘅得主。咁我開心可以參與到《月老》呢個劇啦。咁我角色咧就係丘比特，咁係一個咧全部係講英文嘅，係一個竹升仔嚟㗎，喺外國翻嚟嘅。咁同埋咧所以英文台詞咧，我覺得最好玩嘅地方咧就係導演咧睇咗我香港先生嗰個演出之後咧，跟住佢同我講，佢話好中意我 rap 喎，因為我喺 rap 嗰度攞獎㗎嘛。咁佢就話要我將啲台詞 rap 出嚟嘅，即係 yo 嘅要。咁佢好大自由度，佢就俾我 yo 咁樣。咁啊，跟住我另外有2個拍檔㗎。咁啊，呢2個所謂嘅靚啦，咁啊跟住我。咁咧跟住佢哋 rap 得差啲嘅，咁好多時候我就要打佢個頭咁樣咯。咁啊，好似超級無敵獎門人嗰個關係咁樣啦，咁我覺得非常之好玩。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嚟睇啦。同埋呢套戲會好感動嘅，我自己睇劇本嘅時候咧都睇到眼濕濕最初。咁我相信你哋入場嘅時候咧一定會帶多啲紙巾。個角色咧係第一次嘗試嘅，因為我之前咧就喺香港話劇團出嚟嘅。咁通常演嗰啲角色咧都係哇，即係少爺啊，中國人家咁樣好荒謬嘅。咁今次呢個咧就係一個竹升仔，好優嘅。咁我本身都唔係好優嘅啫，其實雖然我係 rap，但係我係好斯文嗰啲自彈自唱嗰啲 rap 嘅。咁今次我係好優嗰啲 rap 咧，咁我就要用翻我喺美國嘅時候識嗰啲 rapper 啊，或者一啲黑人朋友啊咁樣用佢哋嗰個態度啦。但係又唔可以太過即係又唔可以太過地踎嗰啲 feel 喎，即係要有翻嗰個status 喺度喎。咁所以呢個係一個要慢慢揣摩嘅地方。佢係咪嗰啲西方嘅丘比特啊？咁點解嚟香港嘅？Hey, is it Chinese way? Doesn't anyone punish you or manage you? Hey man, we are not God's donkey. We will create and accept our destiny and follow the result of it. 我話我哋咧唔係上帝嘅走狗，我哋咧會自己創造命運同埋坦然接受後果。Hey, man, why are you here? Here, Hong Kong isn't God's land. Ready? Okay, yeah. I became great in America. God sent Hitler to China. Take Hong Kong as the winner. You go home and eat banana. Eat banana. Yeah. 佢話咩？上帝派佢哋嚟香港，我話要贏一場遊戲。Hey, man, what's the game? 希望大家觀眾過嚟睇我哋嘅戲啦，我哋會做到最好。好，記住支持月老同埋支持黃建東，9月23號至25號嚟到上環文娛中心，我哋就快爆㗎啦！係啦，咁希望各位咧都會嚟支持我哋啦，呢個劇團嘅月老啦，我哋將會喺9月23號至到9月25號咧喺上環嘅文娛中心度上演嘅。一定要嚟睇月老啦，因為個故事真係好精彩，我哋亦都會好盡心咁演繹俾大家睇。